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驚 Win 霹靂大啦，又係世榮咧喺度同大家，終於可以咧臨開跑前咧，又同大家開翻嗰個填表 form 嚇，等大家可以開跑前填到啦。咁啊跑晒馬仔未咧？我相信好多人都會揀嘉應高升啊、浪漫勇士啊、竹園呢啲噶啦。咁你記得玩呢個遊戲咧都要有冷腳先得。當然攞個禮拜冠軍咧係重要嘅。咁好啦，咁喺今次咧都要介紹翻咧俾大家咧我會點樣揀啲馬啦。咁第一次睇呢個節目嘅朋友咧，咁記得啦。咁亦都係咧以前我喺星島日報寫頭版排位嘅時候咧，賽版頭版就係方俊輝啦嚇。以前排位頭版咧就係我寫嘅。咁當時都有玩一個叫馬評家擂台嘅馬騮王擂台遊戲啦。亦都喺其中一年嗰度咧，就喺咁多個馬評家之中咧攞咗第一，兼夾咧破咗星島日報個紀錄嘅。咁個紀錄到依家都未有人破㗎嚇。咁如果你破到咧咁我哋玩呢個遊戲照舊嘅啫。50蚊 win 揀2場4隻。OK， 咁係單 Q 單位至 Q 嘅，咁一共400蚊。唔到扣嘅，淨係講派彩嘅啫。你過到58,392，破埋我紀錄，破晒星島所有你識嘅馬評家呢啲紀錄咧，咁咧呢個獎金我私人送俾你咁所以就踴躍參加啦。form 喺下面有得填嘅連結喺呢條留言下面我置咗頂噶啦，會見得到嘅。咁另外咧就係揀呢個遊戲咧。咁每個禮拜你話哇破我紀錄好難喎，咁有冇啲容易啲㗎？有嘅，每個禮拜咧喺今年啦都會送出呢一啲禮物咧，等大家可以獎勵下大家啦。咁之前送過海鮮餐啦，有啲 email 未散出嚟嘅，因為最近咧個咪咧嗰個器材上咧有啲棘所以咧整片嗰度慢咗啲。累積咗4個禮拜，放心唔會走大家嘅。啲 email 會陸續 send 翻出去俾大家㗎啦。咁另外咧就嚟緊喺11月啦，因為11月就完㗎啦。咁呢3個禮拜咧，都頭3名係會送出啲威士忌啦。咁啲威士忌就係啲手板啦，即係細支嗰啲啦。咁我入落去送俾你嘅，咁順豐寄俾你㗎啦。咁你記得話翻俾我聽喺 email 嗰度咧，你可以 IGDM 我又得，或者咧 WhatsApp DM 我都得嘅。即係 WhatsApp 我咧，咁我就會講翻個順豐個智能櫃又好你唔想透露地址冇問題嘅。順豐智能櫃自提點全部都得嘅。咁我就會寄俾你㗎啦。OK，咁另外咧就係其餘4至30名嘅都會有呢個點點鮮海鮮嘅優惠。咁記得個優惠咧減100嘅啫。咁但係咧有效期1個月我請你食海鮮啦，或者你嗌大閘蟹都得嘅，都可以平100嘅。有10兩大閘蟹喎，超大隻嘅，好誇張。咁另外就係下面有 Google Form 填啦。好啦，咁今次同大家講下咧我嘅選擇先，因為成日都有人問我，喂，世榮當你嗰啲係 tips 㗎，你想贏你梗係會擺啲 tips 落去。咁係喎，之前有啲中啲冷位置 Q 都成7000幾蚊加埋50蚊注㗎嘛，係咪？咁可惜就 win 唔到，不過我會話唔緊要嘅咁唔好話次次都 win 到嘅。好啦，咁今次我揀啲咩馬咧？咁同大家講下啦。咁如果大家咧有留意嗰個相信都冇㗎啦。咁如果大家有留意咧嗰個表咧，其實你都會望到即係舊嗰個 ranking 表咧，我未 update 嘅但係你有撳入去睇，你會見到我已經改咗㗎啦。咁咧就係咧呢日咧即係嚟緊呢個賽日咧，就係1場嘅1同4啦，2場嘅1同11啦，呢兩隻嘅呢4隻馬咧就係我呢個賽日嘅選擇啦。咁1場1、4大家睇馬迷早晨都會見到我揀㗎啦。咁究竟係啲咩馬咧？依家帶大家睇下啦。咁1場1、4就唔係我第一選揀加州用勝喎，因為咧我會話去跑谷草會着數少少嘅呢隻馬。始終亨企呢啲馬咧都贏過同程揀贏過嘅永遠都好啲㗎，記住鐵則嚟嘅呢啲係。咁另外就係冇人信嗰隻顯勝高升啦。咁又話呢啲隱藏咗㗎啦好多人中意攞佢上一次輸7個馬位跑11名嗰啲咧嚟做準則。咁可能係繼續減分嘅，我唔知嘅。不過呢啲馬咧佢有佢可博之道嘅咁不妨咧就即係落咗班咪試下咯咁冇所謂嘅。好陣間葉楚雄同羅富全埋咗 Q 就話兩個即係扣仔咁樣串咗 Q 咁唔關事嘅，根本你睇唔到啫咁人哋我咪講俾你聽，我根本就係馬迷早晨第2選嚟嘅咯咁佢亦都有佢嘅強度喺度嘅。點解因為佢跑3班咧一直都係同啲好強嘅馬去跑，而呢一場輸俾喜尊龍咧，亦都係咧一啲相當出色嘅賽事嚟嘅雖然步速唔快，不過咧佢冇千四兩嘅
亦都喺最後200先斷，所以咧你有理由相信咧，佢落個班咧，如果仲係肯放或者跟前跑的話，呢場確實冇乜步速，擺前就係有機會翻嚟㗎，咁所以唔好睇得呢啲馬太過低啦。好啦，咁跟住第2場。咁我記唔記得我揀咩啊？唔記得啊，唔記得啦，俾大家睇。第2場揀咗1同11啦，黃色字嗰度大家見到啦，呢個位1同11，咁我兩隻咩馬呢？其實都係馬迷早晨嗰啲馬呢。1同11就真係頭兩選啦，咁就係咩啊？文明福星同埋呢個千杯不醉啦。千杯不醉就唔係以前嗰隻千杯不醉，以前嗰隻千杯不醉白衫喺雷健威嗰隻啦，呢隻係廖康領嘅4歲馬，另一隻千杯不醉嚟嘅，嗰隻犀利啲㗎。呢隻就暫時未見到好犀利啦，不過3班又係啦，3落4兩隻都係頭先講顯勝之嗰隻顯勝高升又係啦，呢隻呢，千杯不醉都係，逢係呢種落班嘅 pattern 呢，佢哋落之前都會有個好特別嘅樣，就係咩啊？佢會比較輸得遠嘅而呢場嗰個水準呢，我會話呢，比起顯勝高升呢更加高嘅因為佢輸得近，同埋個步速真心快。好可惜就唔係速程咯。如果千杯不醉同顯勝高升調轉賽程跑就好啦。咁千杯不醉我會話你聽，哇呢個20幾倍超值啊！不過我話超值冇用嘅你話超值都冇用嘅，賭馬集團會落飛噶嘛咁你話咁點算啊？世榮，冇人叫你同佢癲嘅咁你有好多方法解決，一早教晒你哋噶啦嗰啲方法部分啦講咗一半啦，有剩翻個半留翻俾位賽馬班教埋人投注班嗰啲。咁但係千杯不醉呢啲馬，咁你睇唔到落飛唔緊要，我話俾你聽落飛咯唔係我落啦當然咁但係賭馬集團會計到，我計到賭馬集團呢啲好容易計噶啦，我覺得係你睇唔到唔緊要嘅，因為你冇上賽馬班你唔識好正常嘅，但係咧我會話呢啲一睇就知會落飛啦咁但係落飛唔代表佢贏㗎咁只係話佢上一次咧呢種賽事有啲水準，落個班咧希望佢可以冇乜步速咧放得到嘅。咁另外文明福星確實真係贏呢個路程，唯一贏馬路程添。不過咧佢當時贏個賽事水準啦，同埋嗰個段速啦都係慢啲，因為係咩啊5班咯。咁但係呢啲馬咧還好啦，5歲啫，佢唔係6歲贏，5歲贏咧佢仲可以望佢有少少進步。咁你話喂唔係喎，賺晒一檔嘅喎 B 欄，係咁今次咧？咪又係一檔，咁唔係賺嘅咩？咁又係方俊輝成日講賺完可以再賺。再者就係、如果你仲係大熱門，好似3.2倍嗰啲，就算一檔咁你難咗噶嘛，跑4班難咗，仲要繼續大熱門，梗係唔買你啦。但係喂，你10倍喎，咁啊抵喎嗰件事，咁所以我會話抵都可以試嘅。呢啲畢竟識贏嘅馬，唔贏都希望呢啲對手弱，令到佢有3甲，我覺得都唔錯啊！所以有時都唔使太過執着話，一定要嗰隻好犀利啊，又好分，有咁樣嘅梗係好，不過唔會成日見噶嘛。咁退而求其次咯，咪粗粗地，都要住啲冇咁叻嘅先啦，係咪？好啦，咁啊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啊仲有呢個5街馬經，希望做得切啦。OK，咁我哋晏啲再見，一陣直播再講，拜拜。